大家好，欢迎翻返嚟食得开心，我系食得开心嘅节目主持人维食妹 Vivian 啦。咁咧，我哋咧一早起身啦，要应付繁忙工作咧，一餐丰富嘅早餐咧，当然唔少得啦。究竟点样食先为止健康呢？今日呢个问题咧，就要请教一下 Jessica 啦。Hello Vivian 你好。Hello Jessica， 其实你可唔可以讲解一下啦？点样先至算系健康嘅饮食咧？其实咧，一个健康嘅饮食咧，我谂最重要嘅系一个均衡嘅营养啦。咁其实我哋人体需要咧好多唔同嘅营养成分啦，包括蛋白质啊、维他命啊、矿物质啊，甚至乎一啲嘅微元素啊，咁甚至乎一啲嘅我哋一啲嘅好嘅脂肪啦，咁其实都系人体咧必须嘅喎，讲紧嘅，咁其实而家大家都知道啦，现代嘅都市人咧非常之繁忙啦，咁点样可以做到咧均衡嘅饮食咧？我谂平时出街嘅时间，我哋都要多啲咧留意咧喺饮食上边咧点样去拣我哋嘅一啲嘅优质啲嘅食物啦，又或者其实平时食嘢嘅时间，可能我哋嘅次序咧都要去留意，咁亦都会咧有帮助嘅。咁应该系要选择食啲咩先咧？平时我哋喺食嘢嘅时间，我哋可以留意一下咧，我哋可以揀一啲嘅譬如我哋有时会出街会饮汤啦，或者食沙律啦，系咪？咁其实咧，我哋可以咧，原来咧，我哋要揀咗呢个嘅蔬菜类啦，或者譬如饮汤先，因为流质嘅类，流质类之后咧，就应该要选择一啲嘅纤维类啦，咁就可以食一啲嘅生菜啊、沙律啊咁样嗰类啦，咁之后咧，我哋先至去到一啲嘅可能系一啲嘅海鲜类啊，咁而咧之后咧就可以拣呢啲嘅叫做一啲嘅脂肪类嘅嘢就摆最后，或者碳水化合物嘅咧都应该摆后啲嘅。咁如果肉类嘅话，我哋应该选择边一类型嘅肉类咧？如果食肉方面，我谂其实譬如比较白肉会比较适合啲啦。咁譬如我哋食多啲嘅，譬如可能一啲嘅鱼类啊，或者甚至乎海鲜类咧都系好嘅。咁有啲人中意食肉嘅，咁可以拣翻啲鸡类啦。咁又或者其实咧，尽量红肉嗰度咧食翻少啲，咁亦都会咧个胆固醇会冇咁高嘅。其实海鲜类咧会唔会都有某啲海鲜嘅胆固醇会比较高啲？都会噶，都会噶。所以其实我哋都要好严谨，我哋去选择嘅时间都要留意咯。其实即系海鲜嘅话，如果我选择食鱼啊，都会比较好啲，因为可能有阵时会选择食鱿鱼嗰啲可能会比较高，鱿鱼就会胆固醇会比较高啦，系啦，如果食鲜鱼咧就会比较好啦。咁当然啦，亦都要睇个烹调方法啦。咁蒸鱼一定好过炸鱼啦，系咪或者煎鱼啦？同埋咧，我之前听人讲咧，食虾咧系咪都会有胆固醇呢个问题噶？食虾都会有噶，咁其实就所以唔好食得太过量咯，我哋会。因为有好多人会中意食嗰个虾头个位置，系啊，因为个膏会比较多，系啊。咁其实应该注重咩烹调方法为止最好咧？嗱，譬如如果你要真系中意香口啲人咧，就尽量可能拣烤同埋焗啦，因为嚟讲其实啲油咧都会慢慢咁样浸翻出嚟嘅，就盡量避免一啲可能煎同埋炸啦，講緊嘅，因為煎同炸咧都會令到吸收咗更加多嘅油分，相對地我哋個脂肪啊或者膽固醇咧都不自覺咧會食多咗嘅。咁當然啦，更加好嘅咁梗係蒸啦，咁嚟蒸嘅嘢亦都會咧令到佢嗰個油分咧唔會增加咗嘛。咁喺菜啊蔬菜嗰方面咧，其實個烹調方法咧係咪應該唔好太長時間咧？係噶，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原來咧當我哋烹調蔬菜嘅時間，原來咧只要嗰個滾水咧係會咧好多時會破壞咗我哋蔬菜裡面嘅一啲嘅維他命噶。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食蔬菜嘅時間，真係如果可能煮得太熟啊嘅時間咧，超過100度嘅滾水，其實都會將我哋一啲嘅維他命咧會殺死咗噶喎。咁即係呢方面要多多留心注意啦。係啊，所以其實我都會建議好多朋友其實可能會中意，譬如你食蔬菜嘅時間可以揀翻啲可能係一啲嘅沙律啊，或者食一啲生即係生嘅菜咧，可能會真係達到佢個原汁原味嘅效果會更加好啦。我咧有陣時咧成日都會聽唔同嘅人講咧食生果嘅時間咧，佢哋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時間咯。其實幾時食先為止最好咧？其實咧，我哋食蔬果咧，其實都係揀係餐前食嘅。咁因為咧，其實咧，佢對我哋個消化咧，其實咧，其實我哋食嘢係一個正確嘅次序嘅。咁其實我哋平時食嘢咧，應該食一餐咁計啦。咁我好多時中國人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食物噶嘛。咁有陣時我哋老一輩都會同佢講啊，飯後果好緊要喎，係咪啊？咁其實咧，原來根據咧身體嘅消化咧，其實咧應該咧蔬果咧係飯前食，係對我哋個消化系統先至係最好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應該咧餐前咧，我哋先飲湯，跟住咧可能食生果啦、蔬菜啦，跟住先至再去食其他嘅肉類啊咁樣嘅。同埋咧，我覺得其實食咗生果落去咧，跟住都唔會食太
多其他的東西。是啊，因為你很多時候我們飲其實呢飲完湯、啊、吃完啲蔬菜啊水果其實都可能已經飽了一半，所以相對地呢其實我們都不會吃有時吃過量了或者過高的熱量，那對 keep fit 都有幫助的。嗯，咁如果其實食生果嘅話咧，如果佢有皮可以連埋皮食嘅話，係咪最好都連埋皮食先？冇錯，係啊。咁因為咧，其實咧，因為好多時咧喺生果咧，其實一啲嘢有皮嘅時間咧，其實佢哋個纖維質都會比較豐富嘅。咁相對地咧，其實我哋連埋皮食咧，亦都可以增加我哋一啲嘅纖維量。因為其實我哋都常出街嘅時間，好多時出街食嘢都未必吸收到一個足夠嘅纖維咯。同埋我哋咧，有陣時可能啲家長咧會有啲小朋友咧，佢哋唔係咁中意食生果。如果將佢轉做榨咗汁嘅話咧，都可唔可以嘅咧？其實都可以㗎，因為譬如可能啲小朋友未必肯食咁多嘅譬如橙啊。或者蘋果咁樣，其實你可以將佢榨咗汁啦，咁亦都可以令到咧嗰個小朋友吸收到豐富嘅維他命嘅喎。同埋周不時都會聽到人哋講咧，人哋話你千祈唔好食咁飽啊，唔好食十成十足咁飽啊。點解會咁樣咧？嗱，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真係食到好飽嘅時間，其實我哋不自覺咧可能食多咗啊、嗯，因為其實都未落到個胃嗰度咧，其實我哋就係咁食係咁食。咁又尤其是香港人比較忙啦，好多時咧食嘢速度都會比較快。咁好多時咧，我哋食好趕嘅時間，其實食over 咗自己都會唔知喎，咁所以咧相對地個熱量亦都會高咗啦，咁所以我哋通常咧可能一般嚟講咧，其實食七至八成咧，其實你發覺啊過咗一段時間，慢慢落到個胃部嘅時間，你都會有個飽肚嗰個感覺啦。講緊嘅又可能好飽，其實有時自己唔知道。係咯，其實有陣時好多都市人咧都會趕住可能要做嘢工作，跟住就會食好快咯。可能嗰陣時嗰個食腦都未去到上腦，係啊，未曾食到上腦啊，或者未曾所以個胃部未曾到啊。其實我哋已經可能有陣時而家好趕，有陣時食 lunch 咧有啲好趕嘅OL 啊，或者譬如翻工啊咁樣，可能十至十五分已經其實都好成個抌咗去，其實佢食超過咗，其實自己都唔知道咯。所以會食大個胃喎，係會㗎，因為你食嘢嗰個食量，其實你每一次你都個信號，大腦會收到信號㗎嘛。咁其實你食到好多嘅時間，咁你會不自覺會越食越多，先至 sense 到你個飽咯。所以其實我哋應該慢慢可以將嗰個胃口慢慢收翻細啲，唔好食得太飽，其實就已經足夠㗎咯喎。其實好多時咧，頭先都講啦，都市人咧，佢哋嘅飲食咧好急促啊，好唔定時噶嘛，係咪對於佢哋嗰個營養嗰方面咧，會比較難吸收啲咧？都會噶，其實咧，其實好多時甚至乎咧，都市人有陣時可能可能未必會成日好多時間去食嘢啦，咁可能收咗工之後咧，一次過食好多，咁其實咧有陣時咧，我哋未必會消化得到啦，又未都有到全面嘅吸收，其實少食多餐咧，反而我哋係最適合嘅喎。即係其實少食多餐嘅話咧，反而會容易啲吸收到足夠營養。冇錯，啱。咁當然啦，更加重要嘅，咁當然梗係我哋要去選擇食物係更加重要啦，選擇食物嘅類別啦。即係選擇佢白肉啊，即係個烹調方法啊。又或者其實睇下我哋自己，譬如我人體啦，其實我哋會需要優質嘅碳水化合物啦，又或者蛋白質啦，又或者其實一啲嘅維他命啦、礦物質啦，咁甚至乎一啲嘅纖維啊、一啲嘅微元素，其實我哋要去留意，反而係睇翻究竟其實個比例適唔適合，或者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市人或者中國人都會比較高碳水化合物嘅，咁亦都好多時未必會有計算適當嘅一個嘅蛋白質啦，又或者嗰個纖維量啦，咁其實我哋如果我哋去揀食物嘅時間，最好我哋都要以一個嘅均衡嘅比例會更加理想咯。其實我哋咧一日咧就要食三餐啦，早午晚啦，邊一餐係最重要嘅咧？你估下？唔知啊，係。咁其實咧，原來咧，我哋咧人咧早午晚三餐入邊餐係最重要，或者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個匈牙利嘅諺語啊。佢裡面講緊咧話，原來咧我哋點樣食先至健康咧？原來咧早餐咧就要食得似皇帝。咁午餐要食得似咩咧？就要似平民喎。咁而晚餐，你估下要食得似咩？如果晚餐咧，我哋就要食得似咧乞丐啊，即係乞衣咁樣。係啊，但我哋，我想問阿Vivian平時你咧？通常晚餐都是皇帝式的喎，係啊，咁我相信其實香港人很多人都是係咪？因為夜晚放工的時間，很多時很大的壓力啊，或者好趕，或者同大班朋友都會吃得好像皇帝咁。但因為咧夜晚嗰餐很多時咧，我哋未必有足夠的時間去分解啦。咁好多時好嘢食啊，就會瞓覺，相對地我哋就會容易肥啦。而朝頭早咧，可能咧我哋已經成八至十個鐘頭或者超過十個鐘頭冇食過嘢喎。咁但好多時咧又會朝頭早起身好趕住去翻工翻學啊咁樣。
咁其實咧都會冇食或者求其食喎。但係咧，原來咧你諗下一個夜晚我哋冇食嘢，其實咧你一俾翻一個早餐第一餐，其實你係最吸收嘅。咁而咧第一餐咧，亦都係我哋開動我哋人體咧最重要嘅一個嘅元素。所以我哋俾啲咩佢，就會令到咧我哋自己個精神狀態啦，我哋嗰個嘅諗嘢嘅靈活度啦，做嘢嘅集唔集中啦，其實都係第一餐嘅係最重要嘅喎。因為我哋早餐就係用呢一個咧，俾翻我哋嘅人體一個適當嘅營養咧，先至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做嘢嘅時候更加靈活咯。嗯，咁如果唔食早餐嘅话咧，对身体有啲咩大影响咧？嗯，系啊，如果我哋咧朝头早冇食早餐咧，好多时个人咧会比较容易攰啦。咁甚至乎咧，可能我哋咧亦都会咧，如果小朋友唔食早餐咧，翻学咧会好难集中精神啊，亦都会好难留心噶。咁甚至乎咧，原来长期唔食早餐咧，会咧令到咧我哋咧除咗嗰个嘅营养唔均衡之外咧，更加重要啦。好多女士们啊，好多时话，不如朝头早我要减肥啊，早餐唔好食啦咁样。咁原来咧唔食早餐咧，仲会咧令到咧我哋咧嗰个人咧系会相对地仲会易肥嘅。点解嘅？点解咧？因为咧，我哋咧好多时咧，因为如果我哋唔食早餐啦，咁我哋晏昼先至系我哋第一餐，系咪？咁中午嘅时间，我哋好多时一食就食一啲嘅高碳水化合物啊，或者好丰富嘅午餐。咁第一餐你就已经俾自己吸收一个咁丰富，甚至乎因为好长时间冇食啊，不自觉咧去到 lunch 嗰餐会食多咗嘢。講緊嘅，咁於是乎又會第一你食嘅份量會多咗啦，咁第二就係可能食嘅嘢咧都係比較肥膩啦，講緊嘅一個午餐，咁相對地其實咧亦都會令到我哋自己個吸收啊或者個營養方面咧未必係最好嘅。是啊，好多謝 Jessica 同我哋分享，我哋轉頭咧再繼續傾過呢個早餐嘅重要性，轉頭見啦。尖沙咀闹市 BBQ 酒吧任食任饮，设独立卡拉 OK 贵宾房、飞镖机、开扬大露台。浏览 www.bbqatcafe.com， 查询订座90997378。自70年代开始，香港每年都会诞生杰星，佢哋嚟自各行各业，佢哋工作表现优秀，而且肯回馈社会。杰星未必一定系亿万身家，亦都未必一定系成功名人。之所以因为系杰星，就因为佢哋比别人付出更加多。一个请他们上来倾下偈，讲下自己，讲下社会，讲下怎样青出于蓝的节目。青出于蓝，约定你。十月怀胎，你准备好做妈妈未啊 ？BB 出世之后，去学行，去牙牙学语，点先可以好好教育 BB 呢？到佢大个之后，点先至有良好的沟通？做一个好妈妈。尽情投入这个属于亲子的天地，妈宝天地。每一个人都是一本书，在这书里面所记载的是一个个的传奇故事。黄金屋不单是一个讲书的节目，也是一个讲人的节目。每一集我都会请不同的嘉宾上来，跟大家讲他们的经历，讲他们的人生感，逆境自强，同时亦都会分享一啲曾经影响佢哋生命态度同埋抉择方向嘅好书。黄金屋唔单止讲人生，而且振奋人心。饮食色香味俱全，系咪有足够营养噶？生活嘅坏习惯点样影响我哋嘅健康？食啲咩补品先补得翻呢？由专家话你知，教你活得更健康。健康知多啲，逢星期六下午6:30准时收睇啦。Hello， 欢迎翻翻嚟食得开心。咁之前咧就同 Jessica 咧讲咗早餐嘅重要性啦。Jessica， 我哋继续啦。之前咧讲咗好多唔食早餐对身体唔好嘅坏处啦。咁我哋应该点选择好呢？所以咧平时咧我哋一定要拣一个优质嘅早餐嚟食啦。咁其实一个点样叫做一个优质嘅早餐咧？可能我哋要谂下佢究竟其实我哋食呢个早餐嘅时间咧，佢嘅营养成分可以俾到我哋系啲咩咯？咁譬如我哋平时应该拣啲咩早餐咧？譬如可能讲紧嘅一啲嘅高蛋白质啦，咁而拣一啲优质嘅碳水化合物啦，咁甚至乎最好里面咧有埋我哋嘅丰富嘅维他命啊、矿物质啊、微元素，咁会更加理想嘅。咁如果我哋选择食麦皮嘅话咧，因为有阵时好多人都会话，我健康啲，我选择食麦皮，
當作早餐，咁又可唔可行嘅咧？係㗎，其實麥皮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話啊，其實因為麥皮咧比較高纖維啦，比較容易啲飽肚啦，但係相對地咧，其實麥皮咧個碳水化合物就比較高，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其實個熱量都唔低嘅喎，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咧，雖然咧佢係俾到我哋一個好好嘅一個嘅纖維質啦，亦都可以減低我哋個膽固醇，因為纖維高咧可以令個膽固醇減低嘅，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忽略咗咧，原來咧麥皮嗰個嘅碳水化合物好高嘅话咧，个热量都好高噶。原来一碗同样地一碗麦皮嘅热量咧，等于食咗两碗半饭噶。吓，系啊，真系唔知啊。系啊，所以变咗我哋都要好留心咧，去选择咧，究竟其实我哋应该系点样去拣我哋嘅早餐啦。其实你会唔会有一个例子咧，即系早餐例子可以推介俾家庭观众介绍佢哋？咁样健康噶啦。朝头早咧留意一下咧，其实可能譬如我哋可以食一啲嘅生果啦，又或者其实可能朝头早嘅，其实我自己咧就会习惯咧，可能朝头早咧就会用一啲嘅唔同嘅水果，咁我每日都會揀唔同嘅水果嘅喎，因為唔同嘅水果都會有唔同嘅營養成分啊嘛，講緊嘅，咁可能甚至乎有陣時候可能會用一啲蔬菜啦，咁會最快嘅方法咧，我就會將佢可能打成一啲嘅果汁類啦，咁跟住我自己咧，亦都會有咧加咗咧兩羹嘅一啲嘅叫做營養嘅蛋白素喺裡面啦，咁可以提供翻咧我哋比較優質啲嘅營養，咁因為好多時咧喺食物裡面未必俾到我哋一啲全面嘅營養啦，咁好多時候我都會喺一啲嘅營養補充品裡面咧去補充翻咯。咁如果咧，我哋選擇咧蔬菜去打個汁啦，咁其實應該選咩蔬菜好呢？會唔會有啲菜其實係唔可以咁樣榨汁咁？咁其實當然我哋要睇翻嗰個嘅蔬菜，譬如你諗下，如果可以一般嚟講可以生食嘅蔬菜咧，都會比較適合嘅。講緊嘅，譬如好似頭先講緊，譬如生菜啦，甚至乎紅野菜啦。咁如果我自己用番薯嘅時間，我就會一定會蒸熟咗先，係啦，咁我先至會去用啦，講緊嘅，咁甚至乎用粟米啦，咁都可以㗎，係啊，咁都一個唔錯嘅選擇，又可以飽肚啦。其實是因應自己嗰日想吃咩菜，點解梅花間竹咁？梅花，我會通常我會用梅花間竹嘅形式，因為其實同埋咧，盡量揀多啲唔同顏色嘅蔬菜，係啦，即係譬如可能今日我會用黃色加紅色，咁可能聽日咧就會用綠色加紫色咁樣，即係其實可以用多啲喺顏色嘅配合上邊咧，其實都會幫助到我哋一個全面啲嘅維他命同埋營養嘅。係咪儘量都要？因為佢有陣時候可能都會有少少渣，都要連埋一齊飲。哦，係啊，因為其實喺蔬菜或者水果上面咧，其實咧我都會係食埋渣噶，甚至乎我而家咧好特別嘅喎，我揸橙汁就唔係用橙汁機去交，咁我會用咩咧？咁我會好多時候我會用一個真係一個橙搣咗皮，跟住就將成個橙抌落嗰個攪拌機嗰度，咁就 brand， 咁啊可以連嗰個皮嗰個纖維都可以食埋咯。咁變咗嚟講，你個纖維質咧就會相對地會高咗噶啦。其實係咪反而咧嗰啲營養咧多數都係落曬喺渣嗰度，所以嗰啲渣係最緊要，一定要冇錯，係啊，所以渣同肉我哋都一定要食噶，講緊嘅，市面上咧，我唔知道你知唔知，有陣時咧，我見到而家咧好流行咧，會多咗一啲 double 嘅早餐，係啊，即係樣樣都加大碼咯，我都幾得人驚嘅，即係可能原本一碗通粉、一隻蛋、一條腸仔咁樣，跟住就會變咗兩隻蛋、兩條腸仔，跟住碗通粉又會升級加大，咁所以咧點唔好啊？係啊，所以點解而家咁多香港人都會肥咗咧？咁樣就因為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會double份量咧，咁亦都令到我哋不自覺咧食高咗好多嘅熱量咯，講緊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留意一下自己究竟其實每一日需要吸收幾多嘅熱量啊，留翻一個嘅均衡嘅熱量，咁就可以幫助到自己控制個體重啦，咁亦都可以令到更加健康咯，所以話其實唔止大人小朋友都有越嚟越肥胖嘅問題。係啊，所以而家你見到點解好多時而家就算去到學校都推行緊一啲關於嘅均衡營養嘅飲食啊，甚至乎好多時都會揾一啲嘅就算一啲嘅設計幫我哋設計餐單嘅時間都盡量多翻啲蔬菜啊、水果啊，咁喺佢哋嘅 lunch 嘅時間咧，都可以俾到佢哋咧全面啲嘅營養同埋維他命咯。同埋頭先咧聽到你講蔬菜汁啦咁樣，如果咧我想俾小朋友飲啊，但係咧佢可能會怕驚咗嗰種草青味，咁我哋應該可以點做？咁所以咧，其實你要配搭一啲咧，其實佢中意嘅可能一啲嘅新鮮嘅水果，或者其實我哋試下點樣去做一啲嘅 mix and match 咧，佢混合佢咧。而令到咧個味道咧係小朋友中意，又或者甚至乎可能加一啲嘅果汁係佢中意嘅去底，跟住先至再加新嘅蔬菜落去，咁亦都會可以幫助得到咯。咁甚至乎如果我自己咧，
我有兩個小朋友噶嘛，咁其實我哋自己咧，其實我哋可能我哋講緊，我哋會加啲頭先講緊營養素裡面咧，我哋就會加朱古力味落去俾佢。咁又或者咧，其實我個細仔就中意飲朱古力嘅，咁我大仔咧就中意飲可能士多啤梨味啊，或者雲尼拿味啊，咁我哋就會 mix 咗佢落去，咁就令到嗰、那個蔬菜嗰個味道咧可以冚一冚佢，咁變咗嚟講咧，佢就唔會覺得咧會有咁感覺咁青草味喺裡面啦。講緊嘅，咁就亦都可以喺小朋友嘅時間，佢會食用到啲均衡營養嘅元素啦，咁又可以令到佢增加佢嘅纖維質咯。但小朋友喝的話，大人是喝一杯的，即是早上的話。但小朋友其實搞半杯都可以的，其實都可以喝到的，其實因為其實小朋友看回去多少歲，當然你說他只有兩三歲，那未必可以喝到成人那麼大杯的份量，但如果可能去到七八歲這樣，那些其實都可以呢，一杯其實是可以的，足夠的，甚至乎令到他們會有一個更加比較飽肚一些，多一些的維他命，其實對於他們上學來說也都會比較集中到精神。即其實喝一杯都已經足夠令到他們飽幾個小時。是啊，因為我們加了纖維素下去那就會可以了。即不需要再加其他的，因為可能有時候很多時候爸爸媽媽都會給可能一杯鮮奶跟著一個包這樣。如果你鮮奶就要加包了，因為為什麼呢？你鮮奶那個裡面其實你沒有纖維質的嘛，或者其實個維他命不是那麼高，未必全面得到，應該這樣說，可能它裡面有鈣質，有不同的少少的維他命，但是呢很多時候其實它未必達到一個完全飽肚的效果，所以其實我們呢也都要留意究竟其實它裡面的纖維究竟維他命佢足唔足夠咯？講緊嘅係啦。有時咧，香港人咧都好中意食啊，我食得清淡啲啊，即係覺得清淡啲。我食一碗白粥，但係咧跟住就會跟油炸鬼啊、炒面啊咁樣。其實朝頭早係咪都係唔可以食咁油膩嘅嘢咧？係啊，因為朝頭早其實第一餐咧，你就俾咁高碳水化合物或者咁高脂肪嘅佢咧，咁即係話你一吸收第一樣嘢就係呢個嘅碳水化合物同埋脂肪，咁相對地咧食得多嘅時間，唔單止可能對個消化冇咁好啦，咁另外嚟講都會相對地其實令個健康，因為都係比較高脂肪同高膽固醇，亦都會咧令到破壞到我哋個健康狀況嘅。好多時咧，我哋翻工咧搭車咧，都會見到咧有好多人咧都係臨急臨忙咧，可能買盒紙包飲品啊，跟住買個包就咁咬啊當早餐，其實足唔足夠咧？其實咧可以飽肚咯，但係其實喺營養方面咧就未必達到一個均衡嘅效果啦。頭先咧都聽你講過啦，話有陣時候有啲女士想 keep fit 咧，可能朝頭早咧會唔食早餐噶嘛，但其實反而越嚟越肥喎。咁如果有啲女士話咁啊，咁我食早餐就選擇沙律啊、生果咁樣做早餐啦，咁又得唔得咧？一定會好過俾佢食呢個碳水化合物好噶，係啊，因為其實碳水化合物比較嗰個熱量比較高啊，糖分比較高啊，咁其實要食沙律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都會有些人呢可能做事會日夜顛倒了嘛，那就會可能到朝頭早先收工，半夜收工咁樣會 miss 咗早餐嗰 part 嘅喎，咁點樣可以補救翻？最緊要咧，其實如果以一個健康嘅角度咧，最好我哋瞓覺之前咧四至五個鐘頭咧就唔好食咁多嘢啦，甚至乎唔食嘢嘅就最更加好啦。因為其實如果佢翻夜間嘅話，可能朝頭早佢先至食嘢啦，咁其實佢真係要食翻 light 啲咯，因為佢瞓，因為食完之後就已經會瞓覺啦嘛，講緊嘅，咁所以我哋要留意翻佢最後一餐嘅時間，佢選擇嘅食物咧嗰、那個嘅份量啦，同埋個熱量咧相對地都要減少啦。其實早餐需唔需要揀一啲口味比較冇咁濃嘅早餐去食咧？即係會唔會都要其實煮清淡啲啊？淡身啲嘅嘢，我諗其實選擇早餐嘅時間最重要咧，其實我諗係以翻嗰個健康係最重要啦。因為其實譬如可能你朝頭早相對地，如果可能一般嚟講濃味，我相信落嘅鹽啊、油啊，可能都會相對地多，咁亦都會太高嘅鈉質同脂肪，對身體嚟講食得多都未必有好處啦。有陣時候我哋可能咧煮早餐啊，調味料啊都會落多咗，咁有陣時點樣可以做到呢一個三低？嗰樣嘢咧，係啊，所以因為而家好多時咧，都有好多人咧，好年青化咗呢個三高嘅問題啊嘛，講緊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平時咧喺早餐嘅時間咧，一定要去注意頭先講緊嘅，就係唔好去揀一啲太高嘅脂肪啦，亦都唔好揀啲太高碳水化合物啦。咁其實我哋應該要揀翻一啲咧高蛋白優質嘅蛋白啦，甚至乎一啲優質嘅碳水化合物啦，一啲嘅高纖維啦，亦都係一個嘅維他命嘅一個成分啦，同埋個熱量嗰方面咧。控制得更加好咧，咁其實咧都可以減低我哋患上呢個嘅三高嘅問題噶。原來係咁嘅。今日咧真係多謝曬 Jessica 咧上嚟同我哋傾偈啊，多謝曬你啊，講咗咁多早餐嘅重要性。多謝你先啊 ，Vivian。
大家记住一定要吃早餐啦。如果想知道更加多有关的资讯的话，是可以致电9099-7378的。话咁快，今集的节目时间差不多啦，我们下一集再见啦，拜拜。